大家好，我係聰 Sir，歡迎收聽得閒飲啡呢個節目，會同大家超住咁講咖啡經。喺開始之前，記得訂閱俾 like， 同埋最緊要嘅係沖定杯咖啡。好啦，歡迎大家收聽得閒飲啡第20集啊！咁我哋繼續有我哋嘅老朋友 Rocky，好灰嘅老朋友係，好灰，咁灰啦。繼續講多句，冇嘢撈啊，有冇嘢撈啊？可以揾下我啊！我會寫低 Rocky 嘅 Gmail 同埋一個聯絡嘅方法，係大家各位行家真係擔得抬得，擔得抬得係啦，萬能插蘇嚟嘅，係 OK 嘅 OK 嘅，隨時可以揾佢做嘢啊！係咁我哋都講下近期，即係我知 Rocky 最近咧有去到嗰個即係承翻上題啦，上一集啦就有去嗰個一個山島嘅比賽啦，係就 COE 之後噶嘛，係去邊啊？去嗰個翻大陸嘅，翻大陸嘅。咁我頭先咪講過有個叫 Best of Panama 嘅，咁我哋國內一樣有一個偉大嘅組織嘅一個比賽啦，山島比賽啦，就叫 Best of Yunnan， 即係雲南嘅最勁嘅山島比賽啦，係啦，係咁就希望又係提升下啲飛龍嘅嚇，係啊，飛龍嘅收入啊水平。咁點啊？你覺得即係佢個比分方法同 COE 好似嘅？哇！呢次犀利啦！呢次佢係召集咗江湖一眾好友啊，即係全部評判要 Q 嘅，起碼 Q grader 先得，即係好似聰 Sir 咁樣咁勁嘅人先至可以做到呢個評判。似香港咩？係啊，200個 Q 咁咧，全世界講一講啊 Q grader。以前啦，即係就有一段時間就韓國就最多 Q grader 嘅國家嚟嘅。日本咩？韓國有一段時間係韓國係啊。唔係等先，唔係包括中國嘅咩？最多 Q grader？唔係近排先至。哦，OK。中國就當然可以好輕易就超越咗佢哋啦。人海戰術。咁哇！你諗下一個國家你要召集200個 Q grader 都唔係容易嘅。咁就今次呢個即係中國啦，咁梗係容易啦，舉手就可以召集到200個 Q grader。即係一個招牌跌落嚟都砸死幾個 Q grader 啦。係啊，一個麥當勞嘅招牌揼落嚟砸死咗3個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就剩翻嗰啲 Q grader 就冇事啦，就可以做呢個雲南嘅生豆咖啡比賽。咁雲南生豆咖啡比賽啦，咁生豆咖啡比賽係點樣去比賽咧？人就咁可能手沖咖啡啦，咁可能就一個比賽嘅參賽者就沖幾壺咖啡出嚟，咁就3個sensory judge 我哋去飲啦。咁生豆點樣同生豆比賽咧？咁就會係大會啦，就會用一個指定嘅炒烘焙嘅炒豆嘅方法。減少一啲變化嘅係啦，咁就希望用最公平嘅，即係炒豆全部係大會指定炒到幾深，我哋叫 Artron Color 啦，就唔同嘅炒嘅深淺程度啦，咁就會一致嘅。咁我哋就會用一啲級評嘅方法，咁就級評。阿聰 Sir 有冇教過佢哋啊？教級評係啊，觀眾可能未必聽得明級評係咩意思。應該知嘅，係咯，即係總之就唔係手沖啦，就用一個最原始嘅方式去呈現杯咖啡咯。我哋會將啲咖啡磨翻個研磨度咧，大家都一致嘅，所有嘢一致嘅。跟住抌落個杯度浸4分鐘，然之後就破渣，即係將啲面頭嘅咖啡渣撈走，跟住就再去用杯測羹，去用一個比較上用力啲嘅方法去飲咖啡，係啦，咁我哋吸住啲咖啡，係啦，我哋就簡單啲嚟講啦，就我哋又係用翻呢個江湖嘅大門派 SCA， 佢有自己嘅 cupping protocol，咁就咁但係個 score sheet 咧都係 score sheet， 其實佢好得意喎，今次佢個 score sheet 就將佢擺咗入去呢個微信小程式入邊咧，咁就係用一個電話，佢哋叫手機啦，手機打分。咁就其實一樣嘅啫，一樣係我哋平時聞香啦、fragrance 啦、咁 aroma 啦，跟住就即係乾香濕香啦。都似 CQ， 即係似 Q grade。直頭一樣嘅，直頭一樣。只不過佢將佢
變咗Apps 一個 Apps 擺喺個手機度搞，用手機度撳咯。咁其實我哋一樣係聞乾香濕香，跟住就試嗰個風味啊，跟住 after taste 啊，咁樣一路去俾分。咁跟住只不過就方便在就係唔使做一個我哋加減個，即係佢你撳落個分度就會自己會出㗎啦，咁啊幾方便，因為太多 sample 你好難。係啊，咁你吸咗幾多隻啊？應該有，我諗有幾百隻啊！幾百隻？幾百隻啊，係啊，因為幾百隻係啊，因為嗰個數量幾犀利。咁講有機會係有300種咖啡噶咯。接近即幾百種咖啡。係啊，因為嗱講緊係我哋連續吸咗幾日㗎。幾日嘅？即係有3日。4日啊！即係每一日大概有接近100組嘅。100隻咖啡，係啊，接近啊！哇，係啊！咁你每一 round 吸幾隻啊？每一 round 有時6隻，有時可能7隻咁樣嘅，就每日吸嘅數量都幾多嘅。我好似係計錯數嘅，因為我講緊係杯數啫，因為佢一 set 有5杯噶嘛。一 set 有5杯，係啦，即係講翻嗰個一致性啊！哎呀，你突然間問我啲計數有啲差，緊要，即係當即係70零隻、80隻，即係最後100。我記得好似100幾嘅，即係過百嘅，冇幾百嘅，但係過百。有冇飲到驚啊？有冇驚？有冇飲到驚啊？飲到驚就其實都冇乜所謂咯。但你唔係下吞噶嘛？應該掠翻出嚟嘅，係啊，因為點樣講咧？吸瓶已經吸到好似機械人咁樣呼吸一樣，係啊，係咁做，係咁做。咁佢點樣分組咧？啲咖啡有冇分日曬組、蜜處理組同埋水洗組咁樣？有啊，都係大概係咁。即係分開用處理法去分開個類別。係啦。哇，咁你有日曬水洗好似特殊處理法嗰啲咯。咁蜜處理擺落邊度？即係有冇蜜處理咧？蜜處理好似我唔記得佢有冇特別開一個叫蜜處理咧。唔係好記得啦，已經飲到痛苦回憶不堪回首。係飲到，因為我自己就唔會好刻意去諗住佢係乜嘢處理法去做吸瓶嘅。咁呢當然會有啦，佢會有佢個分別啦，即係佢有佢個特性咁樣去吸啦。咁但係嗰一刻就放低啲嘢先，暫時放低先啦。咁嗰刻因為成台都係嗰個風味嘅咖啡嚟噶啦，咁所以都咁我又好想知，其實有呢3即係當日曬組、水洗組同埋特殊處理組啦。咁 overall 嚟講，你覺得邊一組最出色咧？最出色應該都係水洗嘅。係啊，水洗有居然係水洗。係啊，有一啲咖啡真係我都。會係突然之間幾日之後啦，都會諗得翻嗰啲味道出嚟嘅。有啲咩驚喜嘅地方咧？Geisha 嘅豆啦，咁即係雲南嗰種 Geisha。係啊，因為有好多都係 Catimo 啦。但你應該唔知佢係咩豆種㗎，吸嘅時候，即係後尾先知翻。即係睇翻個分數，原來咁高分，因為係 Geisha。係啦，即係可能你吸咗成好多組啦，幾多日，即係4日啦。突然間叮一聲，突然間我哋都會有時評判同評判之間喺度傾偈嘅時候，都會諗今日第一組即係第一 set 嘅第幾杯，我哋都仲記得嘅，係啦，嗰啲 number 佢其實都係可能係亂咁編嘅一個3個數字嘅編碼，我哋都記得㗎啦。1、2、7嗰隻好飲喎，即係我哋會記得係邊一隻。咁個 Geisha 你覺得即係似點樣感覺帶到俾你啊？直頭係即係花香啊、果香係好突出嗰隻啦，咁係仲要係好優雅嘅花香嚟嘅，即係即係嗰個味道亦都係好爆啦，即係個 intensity 好高嘅，係。因為其實通常喺雲南種得嘅品種都係 Catimo 啊嘛。係啊 Catimo 咯。所以其實你Catimo 係咩啊？通常我真係唔知啊。Catimo 你唔知？我冇捐邊啊？你講交俾你講。我哋豆嘅大類啦，有分咗叫做 Arabica 同埋 Robusta 啦。咁呢啲我哋叫做即係豆嘅品種啦。因為咖啡豆其實學名就叫 Coffea 嘅，Coffea 咁嘅 Arabica 啦，咁啊 Coffea Canephora
就係我哋統稱嘅叫 Robusta。Robusta 呢個。咁呢兩隻豆種係可以話完全兩回事嚟噶嘛，即係兩種嘅咖啡豆嚟啦。係啦。係啦，Arabica 我哋會就種植嘅高度要高啲。係啦。Robusta 就可以海拔種嘅低啲。咁因為 Robusta 天生就個咖啡因係強啲嘅。高啲啦，係啦，咖啡因強啲。咁咖啡因本身天生係一隻可以殺蟲仔嘅就天然嘢啦。天然嘅抗蟲劑啦。係啦係啦。咁所以就種嘅海拔可以比較低啲，因為佢哋可以頂得住啲蟲蟲。係啦。咁 Arabica 就要種高啲啦。咁種高啲嘅地方就啲蛇蟲鼠蟻比較少啲啦。咁所以咖啡因越高嘅 Robusta 咧，咁咖啡因本身天生係苦噶嘛。係啊係。因為我哋食嘅感冒藥裏面咧，其實有啲都會有呢個咖啡因嘅成分啦。咖啡因點解係毒藥啊？因為我哋一個人咁大個人啦，食咗少少咖啡因都會心跳加快啦，血管擴張啦，咁啊血液流通快咗啦，咁跟住就帶氧能力高咗啦，咁就精神啲咯。咁所以我哋感冒嗰時食翻粒感冒藥就冇咁辛苦啊。咁但係食得多咖啡因會點啊？心跳啊、手震啊都頂唔順啦。咁我哋譬如我哋買包感冒藥啦，見到啲包裝上面都寫住話你一日唔可以食多過幾粒啊。咁其實可以咁講嘅，咖啡因太多嘅話毒藥嚟嘅。咁你諗下對咖啡嘅蟲嚟講，蟲仔嚟講咬一啖，哇頂唔順啦！嗰啲 Robusta 太勁啦，咁就所以 Robusta 有佢好嘅地方，就係佢嘅咖啡因高嘛。我哋飲咖啡某程度都想要啲咖啡要啲咖啡因嘅。咁好啦，天然 Arabica 同 Robusta 兩隻豆咧，佢哋天生就有一種佢哋自己 mix 咗，就叫天磨。咁天磨就係其中一隻咖啡豆嘅品種啦。咁有啲人就再溝多節，係啦，再溝多節就係 Arabica 嘅入邊嘅 Caturra，就加埋天磨，就叫卡天磨啦。卡天磨啦就叫。咁卡天磨好唔好飲啊？一般嘅。一般啊？點解啊？因為有 Robusta 嘅血統啊嘛。基因喺度。係啦，即係哇，湊啱出湊錯。如果有亞洲人嘅皮膚好嫩滑，又有外國人嘅輪廓，咁啊好靚咯。咁但係溝出嚟就都係爭啲啦，可能都係嘅，攞咗少少 Robusta 嘅成分啦。所以即係佢都容易啲有苦味，同埋嗰個 Arabica 嗰種香啊甜啊，就冇咗啦，就都係爭啲，缺乏咗少少。係啊，所以呢個會係未來可能發展嘅趨勢嚟嘅。但咁啱佢天毛呢個種就真係適應到雲南呢個氣候同埋土壤，因為易種嘛，易種咯，起碼有 Robusta 嘅優勢就係抗蟲優勢啦，抗呢個可能嗰啲叫做病毒啊，fungus 嗰啲，即係因為我哋有一種叫做葉銹病噶嘛。如果咖啡嘅樹嚟講，因為佢本身都係一啲植物啦，咁如果有一啲真菌類嘅，咁就會病毒啦，就會令到嗰啲樹葉咧，好似變咗生鏽咁樣嘅。咁生鏽就冇咗啲綠色喎。咁我哋樹葉係要綠色，要葉綠素嚟去做光合作用，先至可以生存到啦，先生長到啦。咁而Robusta 呢一種品種本身天生就又係對抗嗰個真菌嘅能力嘅。咁所以 Robusta 係未來將來啦，可能全球天氣暖化啦，咁亦都係大家即係科研嘅人士裏邊咧，都會可能花多少少時間喺 Robusta 喺度，點樣可以令到啲 Robusta 又靚啲、好飲啲。咁我哋而家嗰啲叫做 hybrid 啊，即係一啲希望用呢啲好似基因改造，可唔可以又攞到 Robusta 嘅好處，又可以盡量攞到啲Arabica 嘅。即係可以持續發展落去啊嘛。係啊，持續發展。咖啡產係啊，持續發展係一個咖啡業界都好。我記得以前我雲南都入過一批係 Typica 種嘅。咁就都其實十分之唔錯。十分之唔錯。但近年就開始
即係嗰啲 commercial grade 嗰啲雲南豆都係，唉，真係搞唔掂。真係啱嘅。其實好尷尬嘅，好多國內朋友成日都問我啊，你覺得我哋中國嘅雲南豆覺得點啊？咁樣其實我都有口難言，次次都。梗係好飲啦！你兜口兜面問我，梗係話好飲啦。通常沖咗杯咖啡俾我飲，我問我好唔好飲，我梗係話好即係有飲。時候都要唯有咁講咯，但真係有口難言咯。以前係 OK 啲嘅，而家就可能急功近利啲咯，佢哋，因為佢哋太過想賣貴啲咧，就好多特殊處理啊。係啊，真係。特殊處理法，特殊處理法又係點樣啊？嗰組嗰啲點樣？特殊有冇啲咩驚喜啊？好多，好難講啊！呢個太多啦。我覺得特殊處理法啦，即係我哋咖啡嘅處理法有日曬、水洗等等嗰啲啦，唔同嘅方法啦。咁特殊處理法就係假設通常講嗰啲係厭氧處理法嗰啲啦。呢啲咪好啲咯？厭氧處理法就係其實我哋一啲微生物咖啡入邊嘅微生物，咁就喺度發酵。係。咁其實發酵一聽個字就係，如果過火就好似你豆腐發酵就變咗臭豆腐啊嗰種啦。咁就咖啡如果發酵得勁嘅話咧，就靚嘅發酵就可能出到啲熱帶水果啊，一啲好香嘅味道出嚟啦。咁但係如果過度發酵就會可能酸度會好高酸啊，佢噏味啦，有機會噏味啊。咁你個特殊處理組係多數係啲咩處理方法啊？都係厭氧嗰啲咯。即係厭氧，即係唔係有啲奇怪嘢嘅？奇怪嘢啊，其實奇怪嘢我唔知佢喎，因為佢冇講得好詳細喎。即係咁你吸嘅時候有冇發覺啲係真係加味？梗係有啦，都有嘅。唔係加味就應該冇。你講 infusion 嗰種，即係你講打啲嘢嗰啲。infuse 應該就冇嘅嗰啲，即係冇 infuse，即係冇應該冇 yeast 嗰啲酵素日曬或者酵素水洗都冇。應該特別可能佢用一啲 yeast 去搞佢咯，咁但係都可以話係厭氧嘅一種嚟嘅。不過佢再加啲唔同嘅 yeast，因為發酵其實個過程就係一啲即係酵母菌啊，將咖啡睇下你用啲咩酵母菌咯。係啦，如果你啲酵母菌有風味嘅話，咁其實你係可以好容易將個豆好目標性地，我定向啲乜嘢味。而家要國內有一個新嘅 terms 叫定向發酵。哦，真係唔知喎，定向發酵，具體發酵。咁可能都有嘅。佢哋嘅比賽都有選手用，仲要拎到好高名次添。當然啦，你唔可以即係抹殺佢哋啦。你用嚟調味咯，即係所謂嘅，即係我主要食叫調味咯。但係都又唔可以抹殺呢一批處理法嘅價值係好有價值嘅，喺商業上好有價值嘅，因為可以將一啲啱啱開始飲咖啡嘅人，可以令到佢哋接受咖啡先，係咁就再慢慢引導佢哋可以再飲啲，引導佢哋再接受多啲其他比較原始啲嘅咖啡。難啦，而家係咯，又係靚嘅咖啡應該越嚟越難種到㗎啦。呢個 anyway 啦，anyway 咁頭先你咪講話點解啲咖啡個咖啡可能個水平一路好似提升唔到嘅？咁我之前就識咗有啲真係喺雲南啊、昆明啊嗰邊做咖啡生豆貿易嘅朋友啦，咁佢哋就可以接觸到好多豆農啊嘛。咁佢哋譬如參加呢啲比賽咧，咁呢位朋友都有做評判嘅。咁佢其實係有啲心痛，佢就同我講話，哎呀，其實佢平時試嗰啲咖啡豆咧係再高質素啲嘅。咁點解佢哋唔去參加比賽咧？因為就係佢哋去參加比賽咧，一嚟咧就要俾幾十 kilo 嘅豆去俾個大會去做呢個。係咯，因為要烘焙啊。要烘焙啊，要我哋咁多 round 嘅比賽，你諗下，我頭先講嘅唔同嘅評判站都要一批豆噶嘛，即係我哋一次過級評嘅時候，就因為要人數要夠多。咁先個分數夠 calibrate 到啊，個俾個分先至比較客觀啲啦，因為咁多個人都覺得呢隻係冠軍嘅。咁多 Q 喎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多 Q 喎，咁就所以要嘅豆咧，可能要幾十 kilo 咁多。都唔係好多啫，對於個豆農嚟講。對個豆農嚟講，幾十 kilo 靚嘅豆喎。最靚嘅豆喎，最靚嗰幾十 kilo 嘅豆喎，咁可能我每年都係得一噸咁樣。
係啊，咁啊佔好多㗎啦。係啦，我都明白嘅，都明白嘅。我當你可能要50 kilo 咁計啦。咁如果佢本身佢呢個豆農佢已經個地啊種嘅，就因為靚，就係好笪地好細，因為係因為佢哋好專注咁照顧呢笪地㗎。係啦，係啦要專注好呢即係個地產量就唔啦。高咯。係咯如果佢本身係一大片平地種出嚟嘅豆，就唔會係咁精品、咁靚嘅豆咯。咁佢已經本身個農地個豆唔多，咁而嗰一批可能對佢嚟講都相對係靚嘅豆啦。你仲要心痛啊嘛！你仲要攞走晒佢靚嗰年靚嘅收成，即係得就唔得，即係得就得，即係唔得就冇晒噶咯。咁即係我種得咁辛苦，而嗰批豆可能我唔經呢個比賽，我唔經呢個比賽，我唔想一朝發達啦。咁但係我都可以平時我都可以呢批豆都有人賞識嘅，咁都賣你啊嘛，嗰批係靚豆嚟噶嘛，嗰批豆又可以賣到錢噶嘛。跟住參加比賽啦，參加比賽又要參賽費，咁即係都係錢嘅問題，錢作即係怪。你係咪真係好有信心可以攞到金牌先？即係嗰種你唔全職去打劍擊比賽，好似張家朗咁樣，咁係咪先？如果你當然啦，個個都勝利球迷，就係哇！你贏到梗係係咯，你輸咗冇人理你。輸咗冇人理你，輸咗就係首先佢嗰年種得最靚嗰批豆幾廿 kilo 冇咗啦，係啦，跟住仲要係你挑選過，即係個成本投入去之後，但係個 return 太過低，係啦，報名費又要參加啦，又要俾錢啦，咁就所以我嗰個朋友咧就話：唉，好心痛啊，因為佢平時佢試到嗰啲豆有啲係好高質素嘅。但係冇辦法，比賽始終係比賽，就拎唔到名銜啦。係啦，就即係發掘唔到咯，最後。係啊，因為你個 list 上面冇你嘅莊園資料啊，係啊，冇農夫資料啊，係啊。咁除非個農夫識得自己營銷咯，即係自己去賣，即係 marketing 啦。咁其實好多農夫係啊，所以又要靠呢啲生豆貿易商去睇下點樣去幫佢哋。一環扣一環嘅啫，有時因為一環扣一環。你顧及到你嘅種植，但你顧及唔到你嘅 marketing 啊，你嘅烘焙啊咁樣。因為所以好多，即係我之前即係我哋考 Q 嘅時候，好多即係我哋嘅導師同我哋講，其實好多農夫都覺得自己啲豆好好噶嘛，覺得係啊。咁即係嗰時係 best of the best 噶嘛。但係有時佢哋又唔識炒豆，又唔識 quality check，係好多時候都係得個吹字咯。係啊。咁但係原來就算俾個機構、俾個協會佢哋。幫佢哋俾個世界啲人知道佢哋嘅質素都好啦，都因為好多原因令到佢哋可能會卻步啊。冇錯，咁其實真係心痛嘅。係啊，心痛嘅，所以就係不過都呢一次比賽啦，咁都有幾隻咖啡豆係都會令人驚豔嘅，係刮目相看嘅，即係例如竟然係去到即係差唔多，真係去到巴拿馬 Geisha 嗰種感覺嘅。即係都係水洗做。水洗組啦。日曬咧，咁日曬都冇聽講過。日曬都有嘅，但係就都係偏向係熱帶水果嗰種感覺。但係佢覺咧雲南嘅日曬豆咧，好多時候咧一凍咧就出事嘅。都係。點係咪一個品種問題咧？就係實際 Catimo 嘅問題咧？佢都唔係 Catimo 嚟嘅，應該有冇其他品種？如果贏得到嘅都唔係 Catimo 嚟嘅。我都係有機會係 Geisha 嘅品種，即係有機會都日曬 Geisha。係。咁日曬 Geisha 有冇我啱啱講嘅一凍出事嘅感覺啊？都有啲。都有。我自己個經驗就係係啊係熱嘅時候好好飲嘅，係啊，即係熱情熱帶水果啊，即係菠蘿啊、芒果啊，哇好 complex 啊咁樣，好有啲酒香嘅感覺，好即係。你炒深少少咧，就有呢個酒心朱古力嘅感覺，好正。做奶啡啊，做 black coffee 都好正。咁但係如果你唔飲晒佢，你一凍咧，哇，乜都冇。但係都得翻啲好咩啊？好雜啊，好似叫咩味啊？複雜嘅味啦，唔係好雜啊，好複雜咯。唔係 complex 係一個好正面嘅，係啊。但好雜係一個好 dirty 啊。咩啊？雜牛雜，即係好。即係好多瑕疵嘅味啦，開始出現，就唔知點解。我同你上次做老撾 judge 嘅時候，有一個選手都係用雲南噶嘛，嘅日曬豆啊嘛，好雜。佢都係熱嘅時候就 OK 咯，你一凍啊就心諗哇咩味都冇，點解咧？
點解啊？點解？即係我上次飲嗰次咧，唔好問我啦，我唔識啊。唔係呢個老餡啊，老餡啊，唔緊要嘅，即係大家研究下。嗱，我諗就係即係有機會都會問下呢啲再叻啲嘅。我諗就係始終日曬嗰個過程係但EV唔會喎。粒豆嘅入邊嘅情況你唔知噶嘛，即係日曬我哋係成粒我哋叫 coffee cherry 就咁就曬乾咗佢，即係入邊可能個豆嘅狀況，其實我哋唔係太過能夠了解到佢。咁譬如水洗我哋剝乾淨晒佢，光脫脫咁樣曬。咁你如果有壞咗嘅豆或者有就會已經篩選咗啦。咁日曬嘅時候，其實已經曬到乾晒，跟住剝皮。就係因為咁，呢就係佢唔夠乾淨嘅風味。唔夠乾淨咯，即係我哋所謂嘅 clean cup 啊，即係個乾淨嘅風味。我就好 confused，但係其實得呢個世界係咁啦。你如果越要多味嘅話，就有機會多咗啲唔好嘅嘢出嚟。但係我好 confused 就係即係得雲南先會咁樣。我唔知點解，即係好想研究，即係唔係可以講呢個可以講嘅，冇咩都唔講先。係啊，我都可以講嘅，即係大家係一個理性嘅學術討論。可能都係太多因素啦，土壤啊、水啊。唔清楚，真係唔清楚，我都好想知點解。係，所以其實即係講得難聽啲就係唔係我飲嗰啲好咯，好好飲嘅嗰啲。唔係我如果即係我自己講啦，講得難聽啲就係，如果我係比賽選手，我好難用雲南去比賽咯。即係假設係 Brewers Cup 啊，係即係因為而家可能好啲啦，Brewers Cup 好似冇再講咩由熱飲到凍啦。係，即係當然啦，你做 espresso 係 OK 啦，espresso 其實得一啖仔，可能一下灌落去就都飲唔到凍唔凍嘅效果。但係我作為一個咖啡店嘅出品，如果我有客飲一個雲南 SOE 嘅 espresso，咁佢真係又唔係一啖過嘅，係慢慢飲嘅。咁我覺得哇，咁我好難 make sure 佢中意我嘅凍嘅時候嘅感覺。呢個就係我嘅concern嘅位。但我唔代表佢嘅質素唔好，係我係諗唔明點解。唔緊要啦，雲南嘅咖啡豆大把人買啦。都 OK 嘅，其實即係雲南嘅咖啡豆嘅特性就係即係唔好講啲特別品種啦，我又講啲正常嘅一般品種啦，可能 Typica 啊、Catimo 啊，或者 Caturra 啦。咁其實日曬豆咧都做得幾好嘅，佢日曬嘅效果咧係做到嗰種熱帶水果啦、winey 嘅感覺啦，好適合入去用嚟做一個酒香拼配嘅。係因為佢哋即係唔好意思啦，雲南嘅價錢的確唔高啦，即係性價比比較高啲嘅。咁係㗎，其實佢哋而家炒貴晒啦，特殊處理有機會炒貴晒啦，但係真係你好過即係都 OK 嘅。如果以一個有酒香嘅感覺，你好過揾印尼同埋 EV 咯。不過我今年係第一次即係第一年參加第一年參加呢個盛事啦。咁有啲朋友就都玩咗幾年嘅，咁佢就話其實每年都睇到進步嘅，係啦，進步緊嘅。咁因為可能嗰個比賽啦個認受性會大咗啦，即係搞多幾年之後就多咗人知喎。呢啲一定要持續先有。持續咁樣搞落去，我相信都會繼續發展落去嘅。下年叫埋我咯。好啊。我今年好似都有叫你，冇叫你咩？你又話唔叫，係啊唔叫，又話要用錢，因為呢啲東莞 OK 嘅，做評判嘅唔係好貴啊嘛，你個路途做評判嘅嘢全部都係自費，出錢出力出心血，假期自己搞掂啦，跟住食啊其實都住啊，即係我呢幾年我有做之後發覺哇，真係有少少吃力不討好嘅。係啊，如果得太密嘅話，係啊，即係通常都要休息下噶嘛，唔係為生計，為我嘅嚇，為我嘅生存去努力噶嘛。唔係自動波咁樣，你生意已經上晒軌道啦嚇，上市啦就快。上軌道就唔 podcast 啦，請埋我啦。咁係咯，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即係你幫，即係始終你即係講難聽啲啦，就係。我哋考 Q 嘅香港就做唔到啦。係啊，香港冇即係冇狀元啦。有一個嘅，即係一年唔知幾多 kg 嘅。仲你叫交豆比
俾未飲過，冇機會交到飲出嚟，大家吸都交唔到啦，跟住即刻賣晒啦。個份量太少，係啦，即係個冇資格飲。量產太少啦。係啊，咁但係如果既然我哋有 Q 嘅，我哋有機會可能即係幫翻雲南呢個產區，即係可以用翻我哋嘅叫咩啊嘅能力啦，叫做即係學以致用啦，叫做係發揮翻自己嗰個即係原來考 Q 都真係有用嘅，有用㗎。咁都係一件唔錯嘅事嘅。係啊，幾得意㗎佢因為好多人啊嘛，咁又分咗好多個站啦。咁我就去即係自己一個比較近啲啦嘅站啦，同埋有啲朋友都一齊去嘅。咁咁每個站咁點樣做一個 calibration 咧？咁原來第一日即係我哋有一個時段一個 section 就係做一個 calibration 先啦。咁 calibration 係咩意思咧？就係我哋做評判或者比賽啊等等任何嘢之前啦，咁其實一般咧都會做一個叫 calibration 嘅 calibration 就校準，中文叫校準。校準係咩意思咧？就係有一次我哋真係對標咁樣校翻準隻標，咁就係而家呢個 moment 可能係3點鐘，咁就係譬如我隻標係2.9，咁阿聰 Sir 隻標可能3.3，跟住大會就話唔好啦，我哋而家一致就定咗呢個標準就係3點鐘，咁我哋一齊校翻準，咁就係譬如呢杯咖啡可能應該係值85分嘅，咁我哋就一齊校準就85分，咁呢杯冇佢咁好飲喎，就83分，咁話好飲過佢就可能87分，咁大概就做一個校準先咁樣咯。咁我哋就因為好多個分站啊嘛，咁就當然我哋會做一個咧就叫做 online 嘅 calibration， 呢個我真係第一次 online 嘅 calibration， 咁就係由一位非常資深嘅 Q instructor 啦，咁就過嚟喺雲南站嗰邊，即係雲南嗰邊係佢哋嗰個總站咯。即係你我哋有啲分就望住個 mon， 係啦，分站嗰度。咁係啊，即係好似大家都係吸同一隻豆，只不過吸同一隻豆，因為要一次過，所以就用 online 嘅方式。係啦，咁嗰啲生豆就應該事先就準備好晒㗎，準備好晒啦，一模一樣嘅。咁就分好晒啲 number，佢哋嗰啲工作都好好複雜、好繁忙嘅工作啦。咁啊分好晒啲豆，跟住炒咗，跟住運送去唔同嘅測試站嗰度啦，即係評審站啦叫做。咁我哋就喺啲評審站嗰度做吸評。咁就一齊對住個 mon 喺個 zoom 嗰度就好似説咁樣，咁啊對住個 mon 咁就跟住一齊討論下個分數。係啦，一齊討論個分數。而個分數因為我哋頭先咪講過係電腦、手機Apps 嗰度俾分嘅，咁喺測試嗰個過程咧已經 send 晒啲分去個總部度咯。總部嗰度亦都睇到啲分嘅分佈，跟住再由呢個 head judge 啦，佢哋幾個比較資深啲嘅評審啦，就睇翻我哋啲分，跟住又再大家討論咁樣咯。咁就做一個 online calibration，呢個係幾得意嘅。OK 好，咁真係幾得意嘅係。係啊，咁下年仲去唔去啊？下年有機會先啦。有機會，睇下我。但通常餓死咗未？呢個報名有得去噶嘛？即係你有 Q 嘅資格報名就。報名有得去，要 Q grader 先有得去啊！即係你有 Q 同埋你有時間就報名就去。係嘅，係啊，因為咁幾好啊！要召集幾百個，即係200個 Q grader 都唔係話。但係每一個站唔需要咁多個噶嘛？每一個站都有即係你嗰次東莞站有幾多個？大概20個度啦，大概20個。係啊！哇！都好犀利㗎啦，犀利！係啊，咁可能有啲站就會大啲嘅，係啦，即係嗰啲分站，咁就應該雲南嗰個即係主場啦，就會佔嘅人數會比較多啲，係啦。好啦，咁都多謝阿 Rocky 分享一個雲南嘅生豆比賽嘅經歷俾我聽下。係。好，我哋咁就係咁多啦。我哋有機會再請翻阿 Rocky 翻嚟錄音。冇㗎啦，今日。差唔多啦，仲想有啊？你留翻啲貨啦，留翻啲。好，半年之後啊，唔係半年嘅，未餓。得閒都可以上嚟咯。得閒飲啡咯，上嚟。好啦，再講，拜拜。拜拜。